Hello，大家好，早晨。我係今日第二日嘅朝頭早上啦。咁就琴晚太黑啊，所以呢度就係我哋嘅民宿啦。我哋架車喺度啦。咁俾你大家睇下個周圍環境先。係，其實都幾山卡拉㗎呢度，類似嗰啲元朗入去嗰啲村屋咁樣咯，就冇乜車入嚟嘅，條路都十分之黑。係啦，咁但係零零舍舍呢度咧就新起咗一紮咁嘅樓宇咯。咁我帶大家行個 tour，呢個就係我哋個車啦。開門先。哇，好大部㗎咋，成5米長啊！好，參觀下先。首先我哋參觀前座啊，司機位。哦，寬敞，有個好大嘅 mon 喺度㗎。跟住我哋有中座啦，呢度2位老人家啦，跟住中間呢度又可以坐2個啦，張凳都十分舒適嘅。好，睇埋後邊先，襯落晒啲篋。喂，喂。哦，後邊咧就有一個咁嘅空間嘅，咁就你可以反張凳上嚟啦。呢度，哎呀，嗱，你反張凳上嚟咧，後邊咧呢度就可以坐到3個啦。咁你咁樣睇落去咧，其實就9人車啦，前面2個，中間4個，後邊坐到3個。咁但係你擺咗9個人咧，其實你係擺唔到行李㗎。咁我哋5個人啲行李咧就擺晒落去呢個後，拉一拉佢就可以劈翻落去。咁呢個空間都幾大，係啦。咁我哋5個人擺咗5個26寸篋咧係有餘嘅。咁我覺得就算呢個車坐6個人就啱啱好咯。如果7個就有啲逼啦，係啦。好，跟住我哋就去上去參觀下間屋啦。咁咧呢度咧就有一條爛爛地嘅樓梯仔啦，都幾爛。哎呀，你小心啲行，尤其是呢度，你睇下個樓梯。好，上到嚟咧就係我哋嘅露台仔啦。呢個露台仔咧可以食下煙啦，吹下水啦，燒嘢食啦。咁呢度就有條小路啦，跟住望返出去咧，個景咧都唔錯嘅，都唔錯嘅。都望得遠嘅，雖然今日係有少少雨啦。咁跟住咧，呢度就係我哋個屋啦，個門口。但係入屋之前咧，我哋就睇埋呢度幾棵山野嶺啦。係啦，呢度應該係人哋嗰啲種植嗰啲牆嚟嘅。好，入屋參觀下先。喂，咁佢係密碼鎖嘅。好，喂，好，入到嚟呢個玄關就擺鞋啦。阿姨，你嗰啲綠色衫怕唔怕縮㗎？首先左手邊唔怕，哦，咁我做。有間房，係啦。Hi，早晨。間房就有一個獨立嘅廁所啦。咁我覺得呢間係一個主人房嚟嘅，有套廁嘅，係啦。跟住嚟到呢個大廳嘅位置，有個 sofa 啦，再加個飯台廚房。因為你哋成2個鐘頭翻返嚟先飯。跟住搖身轉過嚟呢度咧，就有個泳池仔嘅。但係我哋都唔係好打算用，因為有啲 dirty。跟翻嚟呢度咧，就有個
廁所啦，雪櫃同埋雜物房。嗱，好混亂啊！見到琴晚已經打完一陣麻雀啦，哈哈。好，我哋上2樓啦。好，2樓一上嚟又係有個廳啦，個廳就望翻頭先樓下望出去嗰個景啦。咁啊，左手邊有間房仔，就係雙人床嘅，係啦。跟住出翻嚟，右手邊呢度就有個2樓齋廁，就冇得沖涼，即係我哋成間屋有2個沖涼。再過嚟呢邊盡頭呢，主人房嘅上面呢，就有2張單人床啦。所以呢間屋呢，就可以容納到2個 couple， 2對 couple， 再加2個朋友，咁就 perfect 啦。好啦，介紹間屋就咁多先啦，拜拜。Hello， 今日第2日嘅早上，我哋上晒車啦，準備出發，一齊出發。嗨，好啦，我哋嚟到今日第2日嘅早餐，就係老婆帶我哋嚟食嘅刀削麵。我哋今日第1餐嚟呢度係食咩㗎？呢間係中上面，呢個就係啦。又係你哋食先嘅時候，超好味。呢個綠色嘅就係咩嚟㗎？呢啲有呢啲綠色嗰啲嘢咧黐住啲麵。呢個係咩煎餅啊？呢個煎餅係咩評價？呢個煎餅？如果100分嘅話，俾96分。有冇啲豐富啲嘅詞語？佢個粉底同嗰個麵粉嘅餅皮咧，整得啱啱好，又唔黐牙又腍。哦，呢個。好唔該。好，跟住佢話咧要落少少呢個嘅。啊，福架。呢個黑椒嚟。福架，我都好緊張。加多個湯咯。呢一個係鮑魚粥係咪？海螺。呢個係海螺粥。呢個係唔知咩粥啊？呢個咩粥啊？好辣！螺邊粥。睇咗佢啊！哦，好綿喎。又有啊，好強烈嗰個咩味咧？湯嘅味道。唔係。咩分？你成日整嗰個咧，瑤柱。哦，瑤柱粥，瑤柱粥底。我哋啱啱喺981 Park 買完呢個套票，搞咗好耐，因為佢有好多套票嘅選擇。咁但係咧出到嚟就已經，你睇下能見度係十分低，室外賽車全部都冇，飛天千秋都冇。我而家決定嚟玩呢個室內射擊先。好啦，到我哋玩呢個射擊遊戲啦，而家準備排隊去攞裝備。大家興唔興奮啊？係啊。有幾多年冇玩過呢樣嘢啊？未玩過㗎。你有冇玩過呢個射擊遊戲啊？未玩過。你有冇玩過 War Game 啊？細個冇。 BB 彈槍嗰啲都冇咩？有。玩過孫嗰支啊。咪就係嗰啲嘅電子版咯。我驚我第一個，中晒有佢。跟住我炸死，我一定會炸死。炸死照嚼啦！佢話 locker 又喺裏邊。咁你俾幫佢哋擺咗呢度。好啊好啊好啊！你
你個得㗎啦，拍緊㗎啦，你咪得㗎啦要咩？。但係就一 cap 拍翻出嚟咪得咯。但我哋係射人哋啊，我哋係同唔係大家射大家㗎嘛，係咪？唔係啊，我哋邊人入去啊？唔係大家食大家啊。係咪有？哎，sorry，can we go？我 go in，go in 哦，go in，go in。大哥啊，係啊，應該係冇分隊㗎，互相射㗎。係啊，一入去就可以走㗎啦。得㗎啦。係啊，咁你呢我覺得佢拜拜拜拜，未得啊！ Locked and loaded. Tango down. 哇，咁多人嘅，咁多人嘅。Tango down. 喂！ Locked and loaded. Hi！ 我死！我好多次。 Locked and loaded. We'll get them next time. 啊！哇！好攰啊！原來呢10分鐘咁辛苦啊！有咩感想啊？好辛苦啊！ 아래가 게임 끝났습니다. 들어오신 분들은 나와서 총이랑 조끼 반납해주세요. 唉，辛苦晒，辛苦晒。 소지품 보관함은 7분 쪽 소지품 보관함에 보관해주세요. 着燈嗰啲上得㗎啦。後撞20分，側撞10分。 포인트로 얻지 못하는 상황은 잠깐 또 이점 못 한. 공격했을 시 화면으로 스펜을 공격했을 시 포인트를 획득하실 수 없습니다. 카운트 후 게임 시작하겠습니다. 링고 스타트. 자, 아야, 야, 아야, 야. Mau走啊！四，冇走啊！哎呀！唉， 네, 축하드립니다. 신곡 耶！10號耶！我準備啦。應該自動向前㗎，你控制左右㗎咋。左邊，左邊。喂，唔係跳喎。上去，上去，上條橋度。
拉右邊繩去右邊喎，你係咁撞牆喎，你要拉左邊繩先啦喎，或者唔拉由佢直行。你輕。喂，打幾個來回球嚟影下好喎，射啊！哇！我應該係食中間應該食左右啊！唔係啊，你食中間個骨牌啊，佢就會冧兩邊。哇，公字喎，喂！哇！喺邊度邊度啊？控制邊？佢會出嚟㗎。哦！喂，要瞄喎，全部都咩事嘅？邊有嘢睇喎？呢度啊，呢邊個頭，隻眼睛嗰條線，唔好狗射喎！佢有啲狗射。射啊！喂，一發都唔中㗎嘛，大佬！有咪要㗎0分喎！ ，0分都要㗎。Go！射啊！哇，好勁啊！咁一個。哦，我哋去完981 Park 就揸咗幾分鐘車，好大霧啊！今日就嚟咗呢間皇室豬豬。呢個皇室豬豬係十分好食嘅，係啦，入邊嘅環境都十分骨子，係啦，哇，好靚啊 ，very good，yeah。哇！錄遲咗啊！佢啱啱攞個木箱開出嚟咧，兩個豬肉咧好高級咁享受，而且有一個蘋果嘅木香味啊！咁而家有專業嘅應該係老闆或者經理級幫我哋處理緊。辣錯。要俾哇！呢個膠粉爆出嚟啦，好似豬柳啊，係強過豬柳強10倍，又好軟熟，即係你完全唔似食緊豬肉㗎，所以食緊一個棉花糖嘅豬肉咁。今日係濟州島落雨嘅時間，你睇下，好少能見到車入邊嘅情況咧。俾 V 咗啊！佢可以一路影相，一路拍片，一路影相。係。係啊，頭先 V 咗就影咗。iPhone 都得。我哋而家出到去歐領啦。出邊白蒙蒙一片，呢個除咗安全帶，好啊，但唔會係。Hello，搖身一變，我哋就泊好車啦。呢度咧就其實可以真係周圍泊都冇乜所謂。咁我哋試過泊得唔好啦，或者泊咗人哋啲隔離都話呢度係 no parking，咁所以就冇乜所謂。咁我嚟到呢個咩日月崖啊、日落崖啊，我都唔記得咗個名咧嘅海邊度飲咖啡。咁我哋就泊好車，拜拜大舊仔。咁我哋就去 ，Let's go， 睇下個海景先。見到呢個咁靚嘅日落，我哋揾到兩個中國籍女子，又喺度做咩啊？嗨！
嗱呢名中國籍女子啊，頭先仲話唔嚟㗎，又話咁撚大霧，翻去打麻雀算撚數啦，仲舉手投票添，仲疑似揾佢嘅好朋友幫佢一齊舉手，好彩最後投票唔成事。嗱呢位長輩界最後生嗰位就已經急不及待影緊相啦，哇！佢哋背身嘅咋？見到夾夾，見晒㗎，全身㗎。見到你成個人啦，係啊，真係啱啊！哇有晒面光燈咁喎，好幾靚喎呢度。好撚凍啊！呼呼，嗱俾大家睇睇先，嗱依個就係個咖啡啦，跟住咧成條海岸線，遠處我哋見到有風車，有海浪，哇啲岩石都幾靚。咁呢度有個牌咧，全部都係韓文，我估都係提大家潮漲潮退，唔好落去啦。你一震晒腳咁啊！哦，由於時間關係，我帶大家好快睇睇啦。呢度就係可以坐低飲咖啡㗎，就會係望住個海景。咁我哋而家就行去呢個食咩啊？外母話今晚想食肥腸啊，牛腸啊！阿姨，你知唔知咩叫牛腸啊？牛腸唔係牛嗰條腸咩？好唔好食啊？好食㗎，豬大腸同阿鵝腸就食得多，牛腸啊！因為咧喺呢度嗰啲牛同埋豬咧都係食嗰啲好靚嘅飼料啊，哦所以佢啲腸係特別乾淨啦。佢哋飲新威士啊紅莓果汁嘅，哦就係呢間喎，好多人喎，有個歌字喎。 2009年。好，我哋入去啦 ，Let's go。Let's go。哇，好似好開心咁喎！今日我哋嚟呢度食咩啊？大腸蝦小姐，牛腸啊！牛腸，咁啊，就要拎走。哎，有多兩味餸嚟啦，有個蛋，同埋有個又係嗰啲鏈嗰啲飯啊！而家我有份叫佢拎走啊！马上吃。馬上吃。马上吃。哦，sauce。哦。 OK。It's kimchi, no mix no。哦 No mix。Oh, no mix. This. OK。 ，OK。Right now. OK now. OK。Sauce。 OK。Sauce right now。This 好聽佢講先。佢話唔好 mix 咩？係啊，now eat 喎，佢話。點呢個？試先。如果唔係會太爽。咩好食啊？小朋友係太好食啦！咁嚴重你個樣，有啲激動嘅嘢。啲肥牛咁啫喎。你咩嗰隻？我肥牛胸肉好食。你個牛唔係牛腸嚟，好似牛胸油。呀，牛胸肉，牛啊！牛胸肉。再俾啲感想喎。唔得閒啊！爽脆，哇！呢嚿肥仔水喎，試下先。上嚟啊！唔好食咁多啊！你死一牛又點？唔係啊，驚我啲嘛！搞我真係驚佢，盡量油咧。酒啊冇得飲啦已經，食個腸啫。食第一牛你就係。我唔敢撳，唔敢撳。我哋頭先呢餐幾多錢啊？成為每人港幣128蚊。哇係！600蚊咋？又飲燒酒又飲啤酒。好啦，返屋企啦。